九龍城啦。咁我哋就嚟到呢個九龍城啦。咁因為咧，喺香港咧，紅 van 咧係會周圍停嘅。你叫個司機咧喺邊度停邊度落咧，其實都 OK 嘅。咁我哋而家就要去街市啦，九龍城街市。咁九龍城街市喺邊度咧？九龍城街市，咁其實咧，我哋嚟到由呢一個嘅旺角啦，上咗車計嚟咗九龍城咧，都係用咗4分鐘，應該用咗10分鐘嘅車程時間啦。係啦，咁我哋就約咗呢一個嘅石先生喺呢一個嘅九龍城街市，即係呢度等嘅，係咪啊？不如你話啦，我哋最終係喺呢度等嘅，因為好多時候都見到我。嚇係咩？係啊，我睇到都維見到你。真係㗎？係啊。咁點算啊？所以我哋以呢個為目的地，一陣睇下搭巴士幾錢，一陣睇下搭巴士嘅時候用咗幾耐咁樣。好。咁我哋就用呢一個嘅街市呢度後邊街市，定係呢度街市，係嗰邊街市啊嘛？街市做呢一個目的地嘅。咁我哋咧就而家用咗搭咗呢一個嘅小巴嚟咧，就 total 14分鐘時間，計埋行路啦。咁陣間咧，阿石咧就會試下用呢一個嘅巴士睇下嚟呢一個九龍城要幾耐嘅時間啦。